今日我哋嚟炒貴刁。首先我哋要喺個包裝袋度攞咗佢出嚟，跟住倒落個碟度，跟住就擺入微波爐叮2分半到3分鐘。然之後呢，就要攤一攤佢，等佢可以養散佢之後呢，咁我哋就會喺呢度攞個夾或者攞筷子整到佢散晒，變成一條條。咁我哋呢一個時候，我哋就 OK 可以嚟準備一啲炒貴刁要用嘅配料。咁我哋呢度會放魚蛋啦、齋嘅臘腸啦，仲有一啲蝦啦，仲有一個魚餅嘅。咁鑊熱之後呢，我哋嚟炒咗個材料先，落啲油，跟住就落呢個材料落去啦。咁炒到香香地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落少少豉油或者落啲雞精都 OK。咁呢個炒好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裝起身備用。咁洗乾淨個鑊之後，我哋就再落油啦，跟住就落少少蒜蓉，或者中意食洋葱嘅都可以落啲洋葱。跟住就爆香個蒜之後，我哋就落我哋啱啱解凍好嘅貴刁，炒香佢，炒到有少少焦黃色嘅時候，咁我哋就可以落一個貴刁嘅醬啦。如果冇貴刁醬嘅話，就可以落啲生抽或者落啲鹽去，再落啲黑嘅豉油去調味。咁炒到佢上晒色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可以落翻少少生抽落去。落完生抽之後，都係要炒到佢比較均勻啲啦。咁如果呢一度口味比較重啲，或者中意食少少辣嘅人，我哋呢就可以落少少三巴嘅辣椒醬啦，或者落啲普通嘅辣椒醬。咁我哋個貴刁炒到咁上下啦，我哋可以落埋我哋啱啱炒好嘅配料落去。咁最尾炒均勻晒之後，我哋又落芽菜，跟住就兜佢，兜勻佢。咁我哋就可以起鑊啦。咁我哋嘅貴刁就完成啦。手選牌嘅呢一隻貴刁，佢會比較容易炒嘅時候亦都冇咁容易斷。微波爐叮完之後呢，好容易就可以養散佢啦。咁我今日用嘅所有材料呢，都係喺 ePack Supermarket 度買嘅。咁歡迎大家前嚟選購啦。